係啦，多謝大家。錄下。咁咧，哎呀，本來講得好順啊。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咁咧，仲有好多朋友咧都認識我嘅好家姐啦，寶儀家姐。咁咧佢今日咧就嚟唔到，係啦。不過咧佢都係啦好有心，佢贊助我頭先嗰蛋糕咧係寶儀家姐贊助嘅。俾啲掌聲我哋寶儀姐姐，係嘛？係啊，佢贊助我，仲放低個大利是俾我，即係好多謝家姐啊！多謝寶儀家姐啊！仲有一位朋友咧，佢哋咧又係因為有啲事嚟唔到啦，咁咧佢都係現場託朋友支持我成2000蚊㗎，係啦，多謝呢位好朋友啊！多謝。我哋唔講名啦，好唔好啊？名師，哇！係啦，都有啲朋友咧嚟唔到都有心，都有支持，好多謝大家啊！係啦，好啦。嗱，咁一多謝啲嚟唔到嘅朋友嚇，雖然嚟唔到，都多謝晒兩位嘅咁有心意寶儀姐姐同埋無名氏。好啦，送俾大家第一首歌嘅歌。頭先同你講咗啦。在廣州等你。呢首歌咧送俾我美國嘅朋友啊！美國嘅朋友喺美國等你。係啊，同埋現場嘅朋友啊。3場歲月音樂特別啲嚟啊！多謝心喺美國朋友。好啦，一首好聽出現嘅歌曲由我哋瘦身女樂兒送俾大家，好歌靚歌。風隨流星顯閃過，曾共你話我今生所有經過。曾天清清似的光，只需一生跟你走，無奈吻別卻到最後，無情到夜夜，愛在深秋還似你我做不到，幾分傷心幾分痴，當你等到我心痛，今夜你會不會來？我真的受傷了。多謝家姐。
友啊，多謝啊，多謝。誰像似風輕輕問你，話在雨中孤單等上你，只是心遠去，仍然這風中等你。只是心遠去，仍然這風中等。多謝周大哥，多謝我哋嘅朋友。好，掌聲支持！哇，喺廣州等大家咯噃。